係麻麻地嘅啫，過到關都算係。去香港冇好嘅。唔好啊！呢邊喺澳門住過一排咯，澳門。哦。但係。係即係喺澳門做嘢啊？唔係做嘢，即係交咗個澳門嘅女朋友咁咯，即係。哦。咁依家住咗一排都住唔係好耐嘅喎，即係半年到啦，同。有冇好嘅女人啊？有冇好嘅？咁你哋過年都係台灣㗎？過年啊，過年。搞錯啊！我台灣過年冇咩？喺香港啊。呢邊好 Q 檔啊！呢幾日。好 Q 檔。係啊。應該咁講。你唔講咩？台灣過年一樣，香港過年又一樣。咁你賺錢啊！我咁啊？我們都冇辦法放假。啲汁少少得㗎，啲汁。我係啊，落咗日得兩條咗嘢。咁啊？睇下先，呢個啊呢個。嗱，呢啲係台灣出嚟。係啊。唔係豬紅咧？咁呢嚟台灣幾耐啊？20幾年都算好耐，即係呢啲係。你講嘢有少少口音喎，呢係邊度㗎？真係。台山，即係我之前我個女朋友即係喺江門嗰度咧，佢講佢老豆講嘢都幾得意喎，佢老豆。花菜，即係唔知道佢哋講唔地錘咁樣咯，即係鄉下話。呢台山都係咪？係啊。唔係嘛？即係邊個講荔枝咁樣？係啊。係咩？咩荔枝啊？即係邊度咯？即係叫廣州話咯。邊個江門仔啊？之前我翻大陸舊年翻大陸呢度咯。哦。我啲表妹都我個女朋友佢家姐話咩江門，即係每一條村講啲話都唔同嘅喎。江門話嘅，同廣州話。我走先啦，第日先係幫襯啦。等你快樂啊！拜拜。唔係啊嘛？第日啲教學講啲台山話。佢識講㗎。唔係啊嘛？即係咁你識嗰啲教學啊？咁真係好好識咯！翻大陸我都係講普通話嘅。佢係完全係廣東話，但係大陸嗰邊台山嗰邊都係講普通話比較多啊。但係我之前回江門唔係咁嘅喎，江門。係啊。江門話又唔一樣咯。係啊，完全聽唔明咯。係啊，我哋好似美國啊，咁閩南話識唔識聽閩南話？我教你啲教講台山話，我聽過閩南話。閩南話就台語啊。係啊，台語啫。我有講。呢個我喺加拿大，呢個東街第講佢。好啦。我真係都能理先啊。能理啊。啲台語講得幾得㗎喎，啲台語搞錯。非常之好咯，真係。係得嘅。我到南部咧，我都講台語。係嘛？好勁。講嗰個啫。勁啊！真係。咁台語識唔識聽下台語？唔係啊嘛？一兩句啊？有兩句唔錯嘅。去西門町嗰度咧有茶餐廳啊嘛，佢哋有 TV 睇嘅，呢點出嚟嘅唔知。嗰啲係網頁拉出嚟啊！係咁嘅咩？電視啊嘛。好似係去到美國呢啲啊，啲 TV
喺個衛星嗰度。哦，係啊係啊係啊。要去到東南亞健康區睇咧，咩炒飯呢個？廣州飯。哦，得到個好似。唔錯。好啊，係咁先啊。好啊好啊。唔講住啊，唔講住啊。好啊。新年快樂啊！